社會，一個你我與環境所構成嘅總和。我哋生活喺呢個社會中，承載住共同嘅命運。因此，社會安全於我們而言，係生活中共同嘅基石。回顧往昔，回歸前，澳門面臨嘅係一個黑社會打鬥、兇殺、搶劫常發嘅社會局面。嗰時嘅社會動盪不安，人心惶惶。到如今，嚴重暴力犯罪案件保持低案發率，甚至為零，人們安居樂業。近年嚟，特區政府亦堅持防風險、除隱患、保平安嘅治安防線，推動科技強警，提高執法效率，維護社會秩序。然而，一旦社會安全受到威脅，人民嘅生活與社會嘅發展便會隨之崩塌。2019年，香港嘅修例風波，大批亂港分子對社會進行曠日持久嘅暴力衝擊，混亂嘅社會局面導致社會發展滯後，對民眾嘅生活亦都造成咗巨大嘅影響。嗰陣時佢啲人堵路啊嘛，堵路咁你塞死晒啲車，咁啲人點出啫？冇人行街咁梗係冇人，之後都冇人消費啊嘛。交通上返唔到學，咁咪對成績有影響咯。呢次嘅風波不僅嚴重打擊咗香港嘅法治基石，更係對國家安全造成咗直接嘅威脅。因此，社會安全係確保社會經濟與可持續性發展嘅基礎，更維護住國家嘅穩定。而社會安全嘅構築係我哋所有人共同嘅責任。喺呢個即使係評論區一句話都能引起許多社會爭論嘅時代，適當地運用網絡與科技，將更先進嘅技術用於增強對社會安全嘅監管，遵守社會規則，構築一個安全嘅社會環境，先可以讓我哋真正地體會到社會賦予我哋嘅意義。國家主席習近平曾指出，社會穩定係國家強盛嘅前提。而澳門作為祖國一顆鑲嵌喺南海之濱嘅璀璨明珠，社會安全於澳門而言，不僅牽係住你我間共同嘅利益，更關係住國家嘅總體安全。作為學生嘅我哋，代表嘅係澳門與國家嘅未來，更應樹立正確嘅愛國價值觀，喺建設社會主義現代化強國嘅道路上共同奮進，攜手維護社會與國家安全，以社會之安祝萬家燈火。